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den，我係 Alpha。我哋今日咧會拍麥當勞嘅玩具。好啦，首先拍到第一個先，呢個盲盒嚟嘅。係4號畫個底下邊。點講咧？個底唔知係咩嚟㗎啦。4號我都唔知咩嚟嘅。4號係4號嚟嘅，係咪先啊？係4號。係4號嚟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調轉咗。睇唔睇到係4號4004應該係。係4號。好啦，我就會開嚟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咩嚟嘅咧？哇，頭盔啊！張卡咧？等陣，走佢。4號張卡好頭盔閃啊！好閃咧。嗱，仲有一個嘅，呢個就應該就係唔知乜3號啊！3號都唔知咩嚟嘅，開俾大家睇下啦。係。哇！嘟嘟哦！我張卡啦，我張卡啦。Oh my god！好型啊，好靚啊！哇！真係好型啊！ OK，到你到開。我啦。呢個咧？呢個咧就係應該係 Steve 嚟嘅，即即係史提夫。係夫。開俾大家睇下。係咩嚟嘅？得啦。史提夫，開塔先。係史提夫搞啦。史提夫 Minecraft， 如果你想單 Minecraft 就58蚊啦。貨58蚊先可以單到嘅。史提夫呢個可以開㗎，係可以開嘅，你開俾大家睇下。開俾大家睇下。仲有一個方法可以砌一張凳出嚟。嘅。你教大家點砌啊？首先，你哋將呢個咁樣接埋嚟啦。兩個吸埋，跟住下邊反方向兩個吸埋。係啦，咁樣反方向吸埋啦，就可以砌成一個唔知咩嚟？凳嚟。應該似，我覺得似凳咯。好，好啦，到 Elvin 啦。嗱呢個就應該係苦力怕啦，紅色嘅苦力怕。Minecraft，開俾大家睇下，苦力怕。你睇唔到啊！我俾你睇啊。嗱，苦力怕，好細隻不過。係。嗱呢個係紅色嘅，都可以接一張凳出嚟嘅。過少少。嗱隻手係啊，俾你睇後邊啦。後邊都係咁嘅，同呢個 Steve 咧差唔多嘅。係一模一樣，不過隻顏色唔同咗啫。OK，就你開。呢個咧？好啦，我哋今次咧會開杜恩嘅，都係 Minecraft 嘅。杜恩應該係嗰個爆炸頭大肥婆嗰個黑人咯。Minecraft 啦。係啊。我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哦！嗱，呢個就係杜恩啦。一隻杜恩啦，一隻杜恩啦，杜恩嘅盒啦，都係同時一樣都可以砌張凳出嚟嘅。睇住啊！無論如何咧，呢個盒咧都係可以砌個凳出嚟嘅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就係杜恩啦。杜恩啦。一個盒啦。嗯哼。嗱。好，突然間到 Eva 開。呢個咧就係壞鄰居啦，但係之前㗎，所以冇咗盒啊。嗱，開呢個咧，開蜜蜂。蜜蜂。 B。卡住咗。佢對翼。嗱，呢個蜜蜂你撳落去咧，佢就會喐㗎識，但係唔識飛咯。飛。玩具係唔會識飛㗎。係啦。係咪好靚呢？蜜蜂。呢個骷髏骨啦，開俾大家睇下啦。但係都唔知點解佢冇咗把劍。係啊，Minecraft 裏邊嘅咧係有把劍嘅。大家都知佢係壞人啦。呢個骷髏骨。我睇下。你撳落去啊！佢隻手會識喐㗎。
係咩咧？呢個唔知叫咩名。係咯。你睇下佢後邊裂痕嘅有。嗱，到呢個稀有羊咩咩粉紅色嘅，喺電影入邊得一隻嘅啫。好似死咗啦，唔知有冇死，應該冇死到。嗱，羊咩咩撳落去咧，佢個就會食肉。係咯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到呢度啦。未得，仲有呢個。呢度講錯咗，唔好意思。仲有呢個係虎力爬，喺電影度150幾蚊左右啦，好大隻，可以轉嘅佢個頭，仲識喐添。仲有一個，等等嗱，你同佢傾住偈先啦，揾一揾嘢。係，我哋等你打多一陣啊。係啦，我頭先喺深水埗買一件啦 ，Minecraft 啦，20幾蚊左右啦，少量嘅，有聲嘅。揾到啦！係啦，嗱，呢個都係之前嘅啦，羊咩咩細盒。羊咩咩細嘅盒啊！我哋咧之前咧唔記得咗攞翻入嚟嘅。係啊，睇下羊咩咩幾細啫。嗱，都係可以砌張凳出嚟嘅。係啊，嗱，哎呀，一甩咗添。嗱，仲有一個嘢未拎過嚟。哦，係咁嘅。唉。俾大家睇下，睇下呢個羊咩咩。如果你儲成晒咧，可以拼埋一齊嘅。等㗎，你儲成晒可以拼埋一齊添。佢入嚟啦，入嚟啦，揾到啦，都要好正。係啊。咩嘅？呢把就係 Minecraft 嘅，Minecraft 冇綠色劍嘅。係不過佢應該係綠寶石劍啦，佢係可以發光，綠色嘅。係綠色嘅。但係睇落去應該唔似綠色嘅。俾埋你睇，我見係綠色嘅。好啦，佢有聲㗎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哋啊 ，like and subscribe，訂閱我哋 Jaden Evan。同埋 like and subscribe。好啦，喺拜拜下集見，拜拜。